弟兄姊妹平安，同你隔離嗰聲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天父咧俾咗一份咧最寶貴嘅禮物俾我哋喎，就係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咁咧呢度咧有4支蠟燭，咁咧OK， 好，咁咧第一支咧就係代表盼望。第二支咧就代表平安，第三支咧係代表喜樂，而最後一支咧就係代表愛。邀請大家一同起立啊！我哋用以下呢啲詩歌咧係敬拜讚頌我哋天父啊！普世歡騰，唱大聲啲喎！普世歡騰，救主降臨，全地接他為王，萬心為主預備地方，宇宙萬物歌唱。宇宙萬物歌唱，宇宙萬物歌唱。喂，我聽唔到嘅，再大聲少少咁啊！嚟喎！普世歡慶，歸他統領，全地人共和唱，四野河流，讚江平原。眾歌響應悅樂眾唱，響應歡欣歌唱。主快復臨，把罪盡除，同上荊棘洗去，恩典如泉。就作化解，多少就作化解，必有主恩永垂。高舉真理，高舉真理，恩典覆蓋，成就榮耀大愛，基督光照漆黑世代，伸張正義衝出障礙，屹立萬代未變改，永恆長存至愛，創造奇蹟的愛，創作再造未來。感謝我哋嘅天父耶穌，大家請坐。眾歌響遍地，天使唱歌於高處，在地上諸山唱和，響應在天地歡唱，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正夜牧者新快樂，歡喜唱歌聲不竭，是為什麼所作約？為何眾歌高聲唱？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唱歡欣快樂唱，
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萬籟半天關讚譽，話槽是他出身處，在地上相親的愛，為人付出不貪愛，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繼續唱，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唱歡欣快樂唱，歡呼聲震響，主基督配得傳揚，榮耀哈利路亞。The herald angel sing。來世聽萬眾天軍，高歌宣告主誕生，憐憫世上賜福音，基督生在伯利恆，普天歡騰慶賀頌揚，因主親臨救贖萬民，天軍歡呼獻頌讚，榮耀救主已高降生，專心聽天使和唱，榮耀歸於永生王。猶太耶利滿空天地，聲音敲破夜沉靜，來到世上放聲宣講驚天的奧妙事情，新生之王去掉絕望，新生之王賜下盼望，高天之主降世，除掉困苦如同學聖，基督謙卑降世，成就救恩以愛跨城。同讚美萬世的君主，高舉真理的救主，傳播盼望與真光，伸展醫治的翅膀，拋開尊榮化地上人，謙卑溫柔甘心犧牲，一生奔波作護蔭，流落世間賜予永生，專心聽天使和唱，榮耀歸於永生王。Oh come all ye faithful，眾聖徒眾聖。Come on。眾聖徒獻忠誠，歡唱慶祝得勝，敬拜萬王萬國主於伯利恆城，剛剛在世上，承應眾天使王，敬拜頌讚主降臨，高聲齊和唱頌揚，為基督獻
最高之處讚美，讓榮耀永歸主，萬代為王。天使在唱和，高聲獻出頌揚，敬拜頌讚主光明，高聲齊和唱頌揚，為基督獻世上，同心歡欣讚嘆。唱齊唱歡騰，天使詩班高唱，唱屬民共奏天君美樂悠揚，將讚頌歸主，至高者得頌揚，敬拜頌讚主光明，高聲齊和唱頌揚，為基督獻世上，同心歡欣讚嘆，敬拜頌讚主光臨，高聲齊和唱頌揚，為基督獻世上，同心歡欣讚嘆。而家咧有一段經文咧，想大家一齊誦讀好嘛？出自以賽亞書第60章。興起發光，我哋一齊讀好嘛？興起發光，因為你的光已經來到，耶和華的榮耀發現照耀你。看啊，黑暗遮蓋大地，幽暗遮蓋萬民，耶和華卻要顯現照耀你，他的榮耀要現在你身上。萬國要來就你的光，君王要來就你發現的光輝。呢個就係我哋嘅主耶穌。Come on，同唱主恩深厚，哈利路亞，崇拜完美的主，高聲高唱入雲，當這世界仍是冷漠，基督降世捨身，使我們從罪裏得生。我要像羊跪拜你，高聲高唱入雲，舉起手來頌讚你，歡呼主愛大能，主啊，你是我詩歌，主啊，你是我盾牌，主啊，你是我今生不變主宰，感謝你。同唱主恩深厚，哈利路亞，崇拜完美的主，高聲高唱入雲，當這世界仍是冷漠，基督降世捨身，使我們從罪裏得生。我亦像羊跪拜你，高聲高唱入雲，舉起手來頌讚你，歡呼主愛大能，主啊，你是我詩歌，主啊，你是我盾牌，主啊，你是我今生不變主宰。我一齊拍手好嘛？感謝你，大聲啲，最後一次。我要像羊跪拜你，高聲高唱入雲，大聲啲，舉起手來頌讚你，歡呼主愛大能，主啊，你是我詩歌，主啊，你是我盾牌，主啊，你是我今生不變主宰，感謝你。好，我哋一齊低頭禱告啊！親愛嘅天父啊，我哋
嚟到你嘅跟前係獻上所有嘅感恩。天父，你賜下你嘅獨生兒子喺呢個禮拜，呢個將臨期嘅第3個禮拜，係賜俾我哋。知道本身神你創造我哋係美好嘅，但係因為我哋嘅祖先犯咗罪，魔鬼進入咗世界，我哋人類同神你係有啲隔絕。但係感謝你因為你賜下主耶穌基督你嘅降世，讓到我哋呢啲信靠你嘅人都唔會再係被罪、被魔鬼去捆綁，而係可以透過信靠主耶穌你咧，係可以同你建立一個更深厚嘅關係，使到我哋咧唔係淨係睇今生嘅驕傲，而係睇到嗰份永恆嘅盼望。多謝你呢份救贖嘅愛，冇一份愛係比呢份愛係更偉大嘅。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繼續悅納我哋對你嘅敬拜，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得聖名之祈求，阿門。這樣的愛，這樣高深的愛，源自亙古不變，直到未來。降生人世愛，彰顯神的愛，接近人群，抹去病困悲哀。這樣的愛，甘願犧牲的愛，這愛傾出寶血，贖我回來。捨身取將愛，血像流的愛，世上無人如同這份愛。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罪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因高比天更高，這份愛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沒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這樣的愛，這份一生的愛，這愛永測不透，但很精彩。你定住我內，空虛已不再，晝夜同行，從來沒有分開。這樣的愛，傾盡一生的愛，縱有困苦厄困，也不更改。世間無替代，這份和這愛，傾出一生報答這份愛。我的主因心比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罪困。凄清中伴我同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因高比天更高，這份愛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沒有迷途幽谷中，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我的主，我的主，心中天海更深，這份愛解我心中罪困。凄清中伴我前行，孤單中伴我前行，這份情仍是最真。我的主因高比天更高，這份愛今我竟可遇到。漆黑中
沒有迷途有谷種，是我路途這份情難以盡數。多謝 worship team， 呢班係我哋好精英嘅 musician 嚟嘅，我哋好 honor 佢哋可以抽時間同我哋一齊嚟敬拜，佢預備咗好耐嘅，我知道。咁咧頭先嘅詩歌好唔好啊？有咩感動你啊？哇！主嘅愛好深啊！我哋係唔配得，但係咧，我哋竟然可以接受到耶穌嚇，今日可以坐喺呢度，好感恩。咁咧，聖誕節係嚟緊，仲有3日係嘛？今日20日嚇，仲有2日，我都唔識數咯。好似日日都係，好似感恩節之後就開始係咁樣啦。咁但係咧，原來我哋有時過時過節咧，我都唔係好着重過時過節嗰啲人。但係咧，有時有呢啲節日咧又好嘅喎，又 remind 下我哋啊，發生咩事，又或者去諗下有啲家人啊，或者有啲朋友啊要去關心咁樣。咁聖誕節咧係好特別嘅，因為咧係我生日嘅月份，又係我信耶穌嘅月份。咁咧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感恩嘅一個月份。咁好開心今日咧大家嚟到。咁如果你唔識我咧，我叫 Bessie。咁我想歡迎大家即係今日一齊喺度相聚同埋咧敬拜。咁特別咧歡迎我有個親戚表妹叫做 Nicole 係嘛 ？Charlotte 對唔住，佢成日好多男友㗎，Charlotte 我叫瑩瑩得㗎啦，係啦。咁多謝你帶你個朋友Paul 係啦，你可以 Google Translate 佢好 humble， 佢唔識聽廣東話，但係佢想一齊嚟試下經歷。咁同埋啱啱認識嘅 Karen 同埋 Chloe 啊，歡迎你哋。咁其他我哋都認識㗎啦，或者有啲都係病咗又翻嚟，好似我咁。咁我哋大家 say hello，Merry Christmas 嚇，唔識就講下個名咁樣嚇。我咪有個第一隻先，我讀完經先咯，定係嗰個？我哋一齊睇個短片。Merry Christmas！ 聖誕快樂！聖誕節快樂！ Maligayang na Pasko! Maupay nga Pasko! Feliz Navidad! మీకును మీ ఇంటి వారికి యేసుక్రీస్తు జన్మదిన శుభాకాంక్షలు. Christmas की बधाई हो! Merry Christmas! Merry Christmas! Heilige Weihnacht! 聖誕快樂 Joyous Noel! Gezegende kerstdagen! Selamat Hari Natal! Merry Christmas! Merry Christmas! Feliz Navidad! Christmas ආශම්සകൾ! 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 聖誕快樂 Feliz Natal! Maligayang Pasko! Merry Christmas! Frohe Weihnachten! Buon Natale! 즐거운 성탄절 보내세요. Merry Christmas! Feliz Navidad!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 Feliz Navidad! 聖誕快樂 Nós desejamos a você Feliz Natal. Happy Merry Christmas! 聖誕快樂! Crăciun fericit! Christmas Mubarak! Feliz Navidad! Merry Christmas! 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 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 聖誕快樂 Joyeux Noël! Feliz Navidad! Fröhliche Weihnachten! 聖誕快樂 Salamat Natal! Merry Christmas! Feliz Natal! Merry Christmas! 聖誕快樂
Fröhliche Weihnachten. Merry Christmas. 안녕하세요. 예수님 생일날 잘 지내세요. 안녕히 계세요. 하나님 축복합니다. 圣诞快乐 Feliz Navidad. 聖誕快樂， Merry Christmas. 圣诞快樂 Have yourself a merry little Christmas. Make the Yuletide gay. Merry Christmas, everyone. 我哋一齊祈禱啊！親愛天父，我哋嚟到你面前，主啊，呢個聖誕嘅日子，每一個世界每一個角落都喺度慶祝。但好多時可能我哋好多人都唔知慶祝緊啲乜嘢，但係神啊，你嘅降生其實係影響世界每一個角落。每一個語言我哋都有聖誕快樂呢一句説話。主耶穌，我哋求你而家嘅靈降臨喺我哋每個人心目裏邊，尤其是我哋可能覺得唔係好快樂嘅朋友弟兄姊妹，我哋願意你嘅愛充滿我哋。當我哋人生都係有好有唔好嘅時候，都願意我哋去仰望你。今日我哋嘅敬拜喺主你面前，求你悅納，願意我哋對你敞開我哋嘅心靈，去呼求你，去渴慕你。今日好多謝你帶領Charlotte、Paul 同埋Karen、Chloe 喺我哋當中，仲有我哋一班好熟悉嘅弟兄姊妹喺度敬拜。呢個實在係主你俾我哋嘅恩典，我哋願意將我哋生命獻上俾你，求你悅納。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咧我想讀今日嘅一段經文，係啦，跟住你哋可以預備其他咁咧今日嘅經文喺路加福音2章嘅8至14節。咁咧請你聽我讀啊，但去到14節嗰陣時候咧就一齊讀，好冇？我讀先嚇。喺伯利恆嘅野地裏邊有一班牧羊人，夜間按着更次看守羊群。有主嘅使者站在他們旁邊，主嘅榮光四面照着他們，牧羊人就好驚啦。但係嗰個天使對他們說：唔好驚，我報給你們大喜嘅信息係關乎萬民的，因為今日喺大衛城裏邊為你哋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你哋要看見一個嬰孩包着布臥在馬槽裏，那就是記號。忽然有一大隊天兵同那天使讚美神說：我哋一齊讀啊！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在地上平安歸於他所喜悅的人。我哋專登冇打出嚟嘅，考下你。在至高之處榮耀歸於神，未完嘅喎，個稿仔。呢個榮耀帶到地上，賜俾一啲神所喜悅嘅人。
感謝神。呢首練咗好耐，頭先嗰啲好似好完美係嘛？應該係完美係嘛？我唔知，我又聽到完美咯。但係咧，上帝最完美，所以我諗上帝好開心，我哋去侍奉佢啊，去擺上我哋嘅時間精力。咁呢班算係後生嘅朋友，佢哋都係我哋嘅榜樣嚇。佢哋係音樂人，但係佢哋用咗好多時間都去練同埋預一齊夾。咁咧，我哋有冇唔使咯？嗰個今日咧，我哋就有阿 Manon 係同我哋做見證嘅。請你上嚟啊！咁咧，阿 Manon 我都識咗佢都好耐㗎，其實。你用呢個。咁咧，佢會分享下神佢點樣經歷神嘅恩典嚇。慢慢。咁佢預備嘅時候，我又介紹下，其實佢每一次咧唔係淨係佢嚟，你知唔知佢同邊個嚟㗎？媽媽係啦，咁黃太同埋阿 Manon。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我叫黃萬安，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一生人點樣被上帝帶領，由細路開始，到經歷困難低谷，最後走到今日嘅恩典生命。我喺香港出世，由好細個之前，我已經覺得神喺度係真嘅，雖然唔識乜嘢叫做信仰道理，我一直覺得上帝都喺我身邊。4年班嗰陣，老師就揀選咗2個人做天使，跟住佢就揀選咗我。嗰一刻，我覺得上帝俾咗我一個好溫柔嘅提示，我一直同你一齊。耶利米書，我未將你造在腹中，我已經認識你。10歲嗰陣時，我嚟到美國，但生活冇變得好容易。我考試成日唔合格，英文唔識，要讀 ESL。我媽妹就讀榮耀嘅班，我就讀 ESL。我嗰陣成日就同上帝講，點解我咁辛苦？點解我學嘢學得咁慢？但去到9年級，上帝安排咗我一個好老師俾我，但教我英文，改作我嘅作文，鼓勵我唔好放棄。係我第一次嘅突破。我喺大學去咗好多教會，認識咗耶穌係真神。喺呢度世上，喺呢個世上為我而死，3日復活，給我生命有個探望。靠住主努力，上帝嘅恩典，我入到大學讀電腦系畢業。雖然好難，甚至有2次有一科唔合格，但係個教授，我仍然個教授，佢俾我合格，我感到好高興。最後我完成畢業，讀到 University of Texas 嘅電腦系畢業。哥倫多後書，我嘅恩典夠你用。畢業咗之後，我以為人生好順利起飛。
實在進入呢個最黑暗嘅時候嘅一段時間，我申請咗好多電腦系嘅工作，冇一份請我。我去咗啲中間介紹人嘅班，但係冇成功。後來我跟我姐姐進入學地產 real estate， 又去咗華盛頓互惠銀行做 loan processor， 最後間銀行倒閉，全個公司大裁員，包括我。跟住我又去咗 First American Title， 因為有少少嘅錯誤被佢炒咗嗰刻，我覺得人生已經跌到最低嘅低谷。然後人生出現咗一個估唔到嘅事，就喺我有一日，我精神好混亂，腦海裡面只有好多種聲音，好似同我講緊嘢咁嘅聲音。佢叫我指我開車去到一個好陌生嘅地方，一個陌生嘅地方有一個好心嘅人發現咗我，叫幫助佢帶我入醫院。醫生證明咗我有一個狂暴躁鬱症，個英文叫做 bipolar disorder。我當時好驚，但就算喺黑暗嘅時刻，上帝都喺度冇離開我。詩篇34.100，耶和華係靠近傷心嘅人。我精神有問題已經有20年啦。我做過10份工作，都好多工作，但係都俾人炒。跟住去網上又俾人哋呃錢，又欠咗好多債，宣佈咗2次破產。我亂咁使錢，亂咁想嘢，心都裡面有一個空洞。我妹妹介紹咗，唔係我家姐介紹咗我去醫院，去咗10次，因為我有精神病，狀況好差。好多次，我覺得自己好似迷失，但上帝都冇放手嘅愛我。我雖然行過死人幽谷，也不怕災害。後來上帝帶咗我入一個新嘅階段，我而家喺美國郵政局做工作。呢份工喺我20年係最穩定嘅工作。慢慢地我就精神平靜咗，腦入面嘅聲音少咗，瞓得着，有清醒嘅頭腦，心裏覺得好平安。上帝無時無刻咁樣為我禱告，但佢嘅方式喺呢個時間衷心咁答應咗我。詩篇147.3，他醫好傷心嘅人，包紮他們嘅傷處。我明白到上帝每一個困難嘅時候嘅階段都保護我，為我預備一個探望嘅將來。今日我喺大家面前唔係一個好完美嘅人，係一個上帝拯救嘅人。他嘅恩典托住，仍然學習，仍然成長，
每日一日一步，靠住主而活。除咗我嘅恩典臨到我家人嘅身上，我爸爸喺床上，雖然竟然決志信主。當時信佛教嘅媽媽念《金剛經》嘅母親，因為婆婆信佛教，我母親一直都喺度虔誠嘅佛教徒。後來因為爸爸臨死之前，佢握住媽媽嗰隻手，佢話爸爸就信咗耶穌，叫媽媽信耶穌。媽咪放開咗《金剛經》，就接受咗真理。而家我每日同媽咪都去教會祈禱、崇拜，教會崇拜。我媽咪仲每天讀聖經、羅馬書，萬事互相效力，叫神愛得益處。我嘅故事仲未講完，但我知道上帝係冇停止愛我，冇停止帶住我，亦會冇停止放棄我寫嘅故事。願榮耀交於上帝。多謝大家。我哋一齊咧為 Manon 感恩好嘛？親愛天父啊，我哋為到Manon咁有勇氣去見證神你呢個勇氣，我哋去獻上感恩，我哋都感受到神你一直喺佢生命裏邊，雖然佢有好多好似人睇嚟嘅低谷，但每一次嘅低谷令到佢再經歷到神你，為到伯母能夠去相信你，其實Manon去帶領佢屋企人信主，呢個神真係你好使用佢，令到佢爸爸媽媽都可以歸向你，主都係你嘅恩典。我哋為到伯母嘅健康，佢嘅靈命都繼續求你帶領佢。我哋獻上感恩同埋頌讚，求你繼續帶領 Manon 去，好似頭先講話佢嘅故事仲未完，但我哋相信神你繼續去同佢一齊編寫佢嘅人生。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咁咧咁我等我分享下神嘅話語嚇。今日咧Manon 講見證，其實都係神嘅安排嚟嘅嚇。本來我安排咗佢媽咪講嘅，阿黃太講嘅嚇。咁但係神就好奇妙嚇。咁我聽下神嘅指示啦。咁咧阿Manon就話佢好想講嚇。咁我好啊，俾佢講。咁咧亦都正今日我嘅主題，我哋咧講緊聖誕節係嘛？聖誕節如果耶穌嘅誕生去到每一個人每一個角落，今日去到邊個人身上邊呢？去到邊個角落呢？我哋今日主要頭先讀咗路加福音係咪？咁咧我哋思想下幾個問題。牧羊人普通人嚇，今日去到一班牧羊人，對我哋嚟講有咩意思呢？邊個收到耶穌嘅喜訊啊？第一批人。邊個收到呢個紅雞蛋嘅請帖食豬腳薑先啊？牧羊人咯，係啦。邊個係牧羊人啊？牧羊人係咩人啊？好熟聖經嘅朋友，你今日嘅牧羊人即係我哋嘅咩人啊？咁我講下先啦。當時係羅馬嘅社會裏邊，喺以色列咧俾羅馬管制住嘅。咁咧，佢哋有班牧羊人咧，係班好低下層嘅人，佢係貧窮嘅一班人嚇。佢哋係幫人哋看羊嘅啫，啲羊唔屬於佢哋嘅。咁佢哋嘅工作係咩咧？24小時，咁有夜間有早間嚇。咁呢班返夜間嘅人就突然間有班 angel show up 喺佢哋做嘢嗰陣時。
咁好冇地位冇尊嚴啊！因為咧佢哋當中都有猶太人嘅，但係咧猶太人通常可以去會堂先去敬拜噶嘛，但佢哋咧就冇呢個 privilege 嘅。同埋咧佢哋屬於住喺一啲城市嘅邊緣啊，通常呢啲地方係郊外啊，係佢哋係好似遊牧民族啊，即係呢個 contract 完咗又去第二度幫手咁樣。咁咧過着一啲即係我哋今日話 homeless 嘅生活，即係佢哋冇屋企㗎，佢哋屋企就係返工嗰度，即係佢個主人俾佢住啊食啊咁樣。咁咧佢哋生命好唔 stable 嘅。咁有時又有工做，有時又冇工做。所以咧喺社會上邊咧，佢哋屬於係低下層啦嚇，喺經濟上邊啊，佢哋心靈裏邊咧其實都好冇平安嚇。哇！好大責任㗎喎，看咁多隻羊，唔見咗一隻就慘啦，就俾人炒魷魚啦，係嘛？所以咧，好焦慮嘅，心裏邊係唔知道聽日仲冇工做嘅。咁如果俾你去諗下，今日我哋邊種人好似我哋當時嘅牧羊人啊？乜嘢職業或者邊種人好似呢班 shepherd 咁樣？吓 secure 有冇人做過 secure 啊？即係保安人員係嘛？都似嘅喎，似地啦嚇。有啲我細個住美孚啊，好似有班阿伯係夜晚都要守住，即係喺度瞓覺咁，都要喺度睇住咩人出入啊嚇。或者今日我哋去金鋪啦嚇，即係佢哋都要冒險佢哋嘅生命嚟，好似保護個金鋪咁樣。咁當時牧羊人就係佢哋捱更抵夜㗎嚇 risk 佢哋嘅 life 去保護一班羊群。咁咧我諗真啲咧，其實咧嗰班我哋香港嚟嗰班菲傭或者印傭都係嘅喎，係咪？捱更抵夜睇細路仔啊，即係如果你做 caregiver 嗰班人啊，係咪？即係你尤其是最近我哋香港大埔嗰個火災咧，有班印傭佢哋都犧牲係攬住嗰啲細路仔啊，攬住佢哋照顧嘅公公婆婆，佢哋都有呢個職責去保護佢哋嘅僱主係咪？但係佢哋咧risk 佢哋嘅生命。但係咧，佢哋喺社會嘅地位係有冇㗎？呢班 secure 呢班印傭姐姐或者菲傭冇㗎，係咪啊？佢哋冇屋企，即係佢哋離鄉別井咁樣，佢哋住又係嗰度，食又係嗰度嚇。個 contract 滿咗又搬，或者又要再揾工。當時可能嗰班人就係有咁嘅心態啊。咁第三個問題就係牧羊人喺咁返緊工嚇，夜晚嗰時收到咩消息啊？頭先我哋讀咗喺第路加福音2章10至11節，佢話咩啊？唔使驚，我報給你哋一個大喜嘅信息，一個開心嘅信息，英文就話 good news， 一個好嘅信息，即係我哋叫做福音咯。呢個咩叫福音啊？大家信福音嘅人，呢個福音咧唔係淨係俾 David 嘅喎，呢福音咧又唔係淨係俾Anthony 嘅喎。呢個福音咧又唔係淨係俾某啲人好叻嘅人嚇，又唔係淨係俾好差嘅人喎。因為以前我覺得信耶穌係好差嘅，咁但係咧呢個福音係俾邊個啊？萬民，即係所有人，就係我哋嘅主題啦。耶穌降生聖誕節就係為每一個人，為呢個萬國呢個世界每一個人。第二個信息係咩啊？呢個好消息就係邊個嚟啊？救主啊！呢個 Saviour。有時我哋講笑啊，你做救世主咩？係嘛？救世主就係咩意思啊？拯救者咯。你知唔知耶穌呢個名叫咩名？Jesus 呢個名有咩意思啊？拯救咁嘅意思啊。Jesus 嘅就係 save， 即係拯救，將我從罪裏邊拉出嚟。呢個就係主耶穌基督啦。所以牧羊人呢個俾佢哋嘅天子俾牧羊人嘅信息係好清晰㗎，呢個係 good news。呢個有救主，咁同嗰班牧羊人嚇夜晚看守羊群有咩關係啊？有冇關係啊？我都要返工啊！呢個叫我我信咗耶穌唔使返工啊？唔係喎。咁咧就我哋再思想呢個問題。我哋睇下腓立比書，佢形容呢個耶穌嚟降生呢個形象呢，阿保羅寫得好好。就喺腓立比書2章6至11節，我哋一齊讀啊！
那天使嗰度唔使讀，他本有1、2、3，他本有神嘅形象，不以自己與神同等為強斷的，反倒虛己，取了奴僕嘅形象，成為人嘅樣式。既有人嘅樣子，就自己卑微，全心順服，以至於死，且死在十字架上。哇！耶穌明白嗰班牧羊人嘅心態。呢個神滿有形象、高高在天嘅佢，今日佢嚟到世間，反倒虛己，做咗奴僕嘅形象。奴僕嘅形象咪頭先我 describe 嗰班牧羊人咯，嗰班菲傭印傭保安咯。有時我諗緊我個仔，我個仔係返夜間嘅嚇，佢係護士嚟嘅嚇，但係咧都好慘嘅有時。哇！奴僕嘅形象咩啊？佢哋 sacrifice 咗自己瞓覺嘅時間 ，sacrifice 自己同屋企人嘅時間 ，sacrifice 頭先我都講話可能佢哋嘅生命啊嚇。耶穌就係咁樣咯。耶穌嚟唔單止降生啊，我哋唔單止係 celebrate Christmas， 我哋仲 celebrate 咩啊？半年之後我哋 celebrate 咩？復活節啦！耶穌嚟誕生唔係就咁嗨，我哋好開心喎。我哋就係唔開心，所以耶穌嚟啊！我哋同神嘅關係隔絕咗啊，所以我哋成日唔開心啊！我哋而家其實我哋好有錢嚇，我講過啦，我哋係貧窮線上，我哋唔即係我哋係 top 5% 嗰班人係嘛？但我哋係咪成日開心啊？越有錢越唔開心，你知唔知點解啊？可能我哋都係牧羊人嘅心態。咩話？係啦，死啦！啲錢用喺邊啊？呢個捐錢啊，係咪呃我㗎？又捐又叫我捐錢，係咪真係有需要㗎？哇！我而家都冇20年喺呢度喎，我應該俾邊個啊？你要咁樣安排你啲財產係咪啊？我哋都有牧羊人嘅心態，我哋好怕，好怕蝕咗，又好怕俾人呃咗，又好怕唔知點樣使咗係嘛？我哋耶穌就係嚟復活啦，即係咧話我哋死3日復活啦，呢個咪好消息咯。為我哋死就係本來我哋係應該死嗰個，我哋應該係受懲罰嗰個，但係替我哋死，跟住3日復活，證明佢真係神嘅兒子咯，證明佢真係神咯，佢唔應該死嗰個咯。所以佢嘅死係有效，因為呢個世上冇一個人死咗會復活，永遠復活嚇。即係有啲人話啊，我去過死亡嘅邊緣，跟住醒翻咁，但係始終嗰啲人都死噶嘛。所以唯有耶穌復活之後，佢永遠復活咗，咁俾我哋有生命嘅盼望。所以呢班牧羊人呢係要繼續翻工，但係佢哋呢開心到點啊？呢個有咩影響啊？牧羊人佢對天使呢個信息有咩反應啊？佢哋睇見。跟住將呢個天使講俾佢哋嘅信息，呢個孩子出生就點啊？就話俾人哋聽啊！跟住啲人聽見嗰啲人就點啊？好詫異呢班牧羊人講嘅嘢。跟住呢班牧羊人講完又唔係算數喎，就翻去邊啊？翻去邊啊？翻去自己屋企做嘢嗰度啊！跟住佢將自己所聽見、所看見，就好似 Manon 咁經歷神嘅事，天使所講嘅嘢呢，佢翻到佢工作嘅地方，每晚唱詩歌，每晚祈禱，佢之前所有嘅憂慮、所有嘅不安冇晒啦，因為佢哋有上帝，跟住呢，將敬拜俾上帝歸榮譽俾神，佢哋生命變咗一個福音為主嘅生命，呢個就係我哋每個信咗耶穌嘅人都經歷過，好似頭先 Manon 嚇一個福音為主嘅生命，或者好似上個禮拜Esther 嘅分享好好啊，一個我知道為咩而活啦，我唔會再自殺啦，係咪啊？我唔會再摧殘自己，因為我哋嘅生命好寶貴，耶穌嚟拯救我哋嘅生命。我哋今日信耶穌就係 Gospel Center、Christ Center， 我哋以耶穌為活。我今日都話 David 啊，我都仲未好翻去你講啦。有時我哋睇自己意願，唔翻啦，係嘛？多一個唔少係啊。你都講得幾好啦，唔使我啦。
好多藉口嚇，或者我哋 focus 自己一啲唔好嘅嘢，埋怨神係咪真㗎？係咪公平㗎？係咪喺度㗎？當我哋 focus 自己或者一啲環境，哇！做咩大火嗰度？呢度又做咩地震？做咩咁多唔好無辜嘅人啊？當我哋去懷疑嘅時候，翻到上帝嗰度咯。我哋可以懷疑，但係我哋唔可以離開神咁懷疑。咁好似呢班牧羊人，你估佢哋生命真係即刻好翻？唔係㗎，佢哋都係好辛苦要工作，但係佢哋每一日就將榮耀歸於神，佢以福音為首嘅生命，跟住呢仲同人傳講。所以今日呢個講咗啦，頭先。今日我哋睇唔睇到牧羊人佢哋經歷咗天使嘅福音，跟住呢，佢哋唔係淨係聽喎，真係揾到耶穌，真係好似天使講咁喺馬槽喎，又見到瑪利亞喎。佢哋 affirm 咗呢個係真嘅事，就話俾人聽，跟住自己信喎。咁佢生命呢，佢唔單止去思想，去決定去接受神，用信心去擺上，跟住生命就不再一樣。今日呢，如果福音繼續臨到我哋嘅生命裏邊，每一年我哋都講聖誕節，每一個禮拜日我哋都翻嚟思想耶穌。每一日，如果你安靜嘅時候，上帝都繼續同我哋講説話。如果今日福音仍然喺度臨在我哋嘅生命裏邊，你有咩回應啊？我俾半分鐘俾大家去思想啊！你有咩回應啊？如果你信咗耶穌，我想你去接受神呢個呼召嚇。呢個呼召每個人唔同嘅。我呢邀請大家去低頭去思想。如果今日天使就係今日我哋聖靈話俾你聽，唔使驚啊！呢個係大喜嘅信息，有個救主為你降生，呢個對你嘅生命有咩影響啊？咁如果你信咗耶穌呢，我想你去接受主嘅 challenge。每一年我哋過聖誕，或者每一日返工，或者去飲茶，去做自己嘅事，每個禮拜返嚟教會，呢啲都係好嘅。但今日呢個福音點樣去影響你，以致你可以繼續將神嘅愛帶俾其他人？如果你信咗耶穌，你想學習好似牧羊人咁樣，唔係坐喺度，唔係返就咁做工，每一日日月如是。你想好似牧羊人咁樣去聽咗，跟住同身邊嘅人去分享。但係你話神啊，我需要幫助，我需要呢個勇氣，我需要 focus， 我需要禱告。如果咧弟兄姊妹你想學習牧羊人咁樣去傳揚呢個神俾你嘅愛，神俾你嘅恩典，你需要禱告嘅，我想你望住我，我會為你祈禱，或者舉手嚟 make sure 我為你祈禱。你已經領受咗神嘅恩典，你好想繼續去好似牧羊人咁樣喺你嘅生活裏邊去將呢個好嘅信息睇到啊！多謝帶俾人，我為你祈禱。你需要禱告嘅，我會為你祈禱。呢個你嘅生命唔係一個人啊，所以我哋好需要弟兄姊妹嘅鼓勵，好需要禱告。仲有冇咁嘅弟兄姊妹？我睇到，多謝，感謝主，感謝主。仲有冇咁嘅弟兄姊妹去願意將福音基督成為你嘅中心，你嘅生命嘅中心，去選擇一啲啱嘅嘢，去選擇去討悅神嘅事。有冇咁嘅弟兄姊妹？我會為你祈禱啊！跟住我想咧邀請一班你可能喺福音嘅邊緣裏邊，你聽緊嘅，你認識緊嘅，你想話啊，好想聽多啲，好想認識多啲啊！
或者我未 ready 完全接受去，你想我都為你祈禱，你可有個表示啊？我會為你祈禱，因為福音嘅大能好犀利，係神嘅工作，唔係人嘅工作，唔係我哋講得幾叻，唔係我哋彈得幾好聽，係神嘅親自工作。我睇到嚇，多謝，會為你祈禱。仲有冇咁嘅朋友你認識緊？感謝神，讓我哋一齊禱告下。主耶穌，我哋為到頭先佢願意繼續將神你嘅恩典同埋愛帶俾我哋身邊嘅人嘅弟兄姊妹，佢哋禱告。主啊，佢哋需要神你嘅力量，需要神你嘅提醒，需要神你嘅禱告。主啊，我哋為佢哋禱告，為我哋每一個禱告。神啊，就求你今日再興起你俾我哋嘅呼召，好似昔日牧羊人一樣。主啊，你知道我哋所面對嘅處境。主，我哋就求你去拯救我哋。我哋就好多難處，好多掛慮，好多嘢仲係睇緊自己。主，讓我哋繼續仰望你。主啊，頭先都有兩位朋友佢話願意繼續尋找你嘅。主啊，你話過尋找嘅必尋見。我哋願意為到佢哋今日可以同我哋一齊都獻上感恩。求你聖靈繼續喺佢哋生命裏邊工作，求你繼續去解答佢哋生命嘅問題。多謝你今日我哋睇到牧羊人點樣去得到呼召，你點樣愛惜我哋每一個覺得自己好似被遺棄嘅人。主，我哋多謝你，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有位真神，他愛你，體恤你軟弱，名字叫耶穌，是你好牧人，能引導你走向光明路。如遇困倦，來放低憂愁。他愛你，使你能痊愈。來吧，向前走，神恩典多深厚，能擔當憂患，背負你重擔。進入自由，喜樂平安，奇妙的恩典，一生足夠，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也是新的。天下人間有位真神，他愛你，體恤你軟弱，名字叫耶穌，是你好牧人，能引導你走向光明路。如遇困倦，來放低憂愁，他愛你，使你能痊愈。來吧，向前走，神恩典多深厚，能擔當憂患，背負你重擔。進入自由，喜樂平安，奇妙的恩典，一生足夠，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
也是新的。進入自由，喜樂平安，奇妙的恩典，一生足夠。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也是新的，在雨中仍見彩虹，黑暗漸變光明。每日早晨也是新的。感謝主。咁咧有幾個報告，就係咧下個禮拜日係下個禮拜日咧，我哋呢度冇敬拜，但係咧喺對面我哋有個聯合敬拜，係個 pancake 同埋worship。咁咧如果你想嚟食早餐咧，10點半喺個 gym 嗰度。咁咧敬拜就11點喺對面大堂。咁咧如果你唔識英文咧都可以翻嚟。咁我哋有今年有個特別嘅安排，有個你早少少咁你揾 Louisa 或者我哋會喺出邊，你要用帶個你個 smartphone 翻嚟咧 scan 咗一個 app 咧，就會即時同你翻譯嘅。咁咧係中文嘅。咁你嗰日早少少嚟嚇，咁就揾阿 Louisa 你 download 咗個係咪啊？你舉手做咩啊？哦。即係如果你唔知道佢係邊個，好盡責㗎我哋啲人。咁咧咁咧就翻嚟，你唔食早餐都可以翻嚟㗎 ，OK？你又唔可以食咗早餐先走啊！咁同埋都係好嘅一個我哋都有得啲禱告嘅時候去敬拜，開始我哋嘅新年，或者回顧今年嘅神俾你嘅恩典。咁咧亦都係家庭崇拜嘅，你係除咗 preschool 以下就有 nursery， 咁可以帶小朋友嚟。星期24號有個 Christmas Eve Candlelight Service， 我哋咧有2堂，5點或者7點。我哋咧廣東部都有代表喺當中，有一個 instrumental 嘅演奏。咁歡迎大家帶朋友啦。呢個英文為主就冇 translation， 但係有啲歌咧都我哋會寫中文嘅。咁係好嘅，我哋嘅家庭嘅 tradition 嚟。我哋實會去 Candlelight Service 嘅嚇。就算我哋 out of town， 我哋都喺附近嘅教會都揾一間嘅。咁所以咧，呢個係耶穌嘅誕生，我哋出嚟1個鐘同一家人敬拜係好有意思。5點或者7點。今日咧，我哋係冇 lunch 嘅，出邊個 lunch 咧係俾國語部嘅人嘅嚇，所以我哋唔好咁貪心啦嚇。即係我哋我唔想俾人鬧，因為俾我 complain 話你啲人嚟。咁咧所以明唔明啊？我哋好唔好去出邊食嘢啊？嚇，岌晒頭，唔好啊！如果想食嘢咧，揾我哋同你出去食嚇。OK。仲有咧，神好好喎！我哋今日嚟咧，有弟兄姊妹預備咗一啲禮物，每家一份係咪？阿昌同埋慧送俾我哋嘅。咁你完咗咧，就去揾阿 Cindy 或者 Winnie 啊。多謝佢哋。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Good tidings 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同你隔離嗰個講，以馬內利，神與你同在。Emmanuel, God be with you. 同你隔離嗰個握手好嘛，攬下佢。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Good tidings we bring to you and your kin. We wish you a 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 聖誕快樂，新年快樂 ，Merry Christmas everyone。